多謝呢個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嘅 coins， 唔係同花順喎，哇花啫喎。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加州刮刮樂攻略。哇睇下咁呢張又係啲大牌啊，我攞到啊同花順、女俘虜、五俘虜、傾俘虜啊，兩條同花順啊。睇下先，仲有啲乜嘢啦？啊，呢個係蛇嚟嘅，2、3、4、5、6，佢個6咧就係梅花鹿啊，就唔係維仙鹿。但係都有七俘虜、積俘虜，哇，好多俘虜啊！跟住又煙俘虜喎，跟住又有條同花順喎，跟住呢啲如果真係打撲克，即係揸過世都完噶嘛呢啲牌。大家咧就記得嚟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呢個頻道，多謝大家。咁如果呢個係大獎咧，咁就好啦，咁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啦。幾時總之係贏到大獎啦，當然就一定咧，我唔可以直接用呢張彩券咧就同大家分享，但係咧可以換完錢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嘅。我而家呢個同花順，睇下呢個可唔可以真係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先嚟個5蚊先，跟住女俘虜又係5蚊，10蚊啦已經，15蚊。哇！要大獎先有得同大家分享噶嘛，啲細獎唔得喎。又15蚊、30蚊啦，真係贏咗。又係一條同花順，睇呢條同花順有冇驚喜咯喎？又係15蚊，呢條同花順又係15蚊，呢度又有條同花順啊！咦，大啲！哇！50啊！仲要再大啲啊，先得噶嘛！5蚊，跟住煙俘虜。又係5蚊，又一條同花順啦！呢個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呢個 coin 好似真係有啲睇頭喎，起碼唔使蝕，有得賺少少啊！呢張贏140啊 ！Bonus 嗰度仲有啲重大啲嘅獎咧，大家記得留言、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呢一集咧嘅戰果算唔錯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拜拜。